今日 video 我想分享下揸咗2年 Uber 嘅經驗，同埋教大家點樣可以考到 Uber 牌。Stay tuned，個 fucking stupid 嘅係好超柒嘅 test 方法，點解邊有人仲攞本 A to Z 攞本地圖出嚟去睇？如果我個 client 咁樣睇到我攞本地圖出嚟睇，佢真係我面前 cancel 咗我 trip 啦。我覺得係唔係一定要揸 Central London 去揾錢咧？佢遲到啊，佢可以賴你對 alloy唔夠乾淨，搞到佢遲到。Tolling 同遲到有咩關係？冇做呢啲廣東話嘅 video 俾大家，但係 strictly 係會去講一啲關於收入啊、投資啊。咁其實大家都知道，我已經揸咗 Uber 大約有2年嘅時間啦。咁咧揾唔揾到食咧？絕對係可以揾到食嘅。辛唔辛苦咧？咁 depends 啦。咁揸開車嘅朋友就 OK 嘅，但係咧，其實真係揾200幾磅，即係5-6千磅一個月喺 London 係唔難。咁今日個 video 咧，我會分享下點樣可以做得到，同埋解答翻大家嘅問題。咁我哋首先講下揸 Uber 嘅 requirement 係乜嘢啦。首先第一樣嘢咧，你係需要有3年嘅駕駛經驗，係香港拎過嚟嘅駕駛經驗咧係唔計嘅，所以你要有3年喺英國嘅駕駛經驗，呢個係其一。第二樣嘢咧就要有呢個 enhanced DBS check， 即係你唔可以有 criminal record， 唔可以有犯法啊各樣啲嘢。咁呢樣嘢咧係可以喺 website 嗰度揾得到嘅。咁到最後咧，我會放翻一啲有用嘅 link 喺 comment 嗰度，咁大家可以喺 comment section 嗰度揾翻呢啲咁嘅 website 嘅。OK， 當你有咗駕駛經驗，然後 pass 咗啲 enhanced DBS check 咧，咁你係需要去考試，要去 TFL 個 website 申請，然後咧你要準備去考試。考試啲咩咧？第一個係 Siri 係乜嘢咧？ Siri 係一啲好似啲 health and safety 嘅 question。咁我係會一陣間會介紹一個 website 俾大家用。我有冇用過咧？我只係用咗其中一部分，冇用晒嘅。咁 Siri 佢有個 mock exam， 我好似係上網就咁做咗啲 mock exam， 咁就去考啦。咁基本上死記就應該係完全冇問題。另外一個咧就係考英文。英文咧其實佢係好似一個對答咁樣嘅。我記得佢問呢個問題，好似話佢自己係我一個鄰居。我有隻貓仔，我而家去旅行，你可唔可以幫我照顧佢啊？咁我就好簡單答佢，唔好意思，我幫你唔到，因為我對小動物係冇經驗。咁基本上嚟講，我相信你有一般嘅英文程度，然後去用翻呢啲咁嘅 agents， 你應該係可以 pass 得到嘅。如果唔得，我建議大家可以試下用 ChatGPT 放呢啲咁嘅 data 上去，每日同佢對答，叫佢去 improve， 幫你進步。呢個應該唔係問題，而且我真係好建議大家，如果英文唔好嘅話，如果真係想喺英國生活，真係要去考慮下練習多一啲。咁係唔難嘅，即係 practice 就 OK 啦。最後最難嗰一個咧就係 topographical 嘅 exam， 呢個咧係一個 route planning， 即係用地圖去plan 一個你個 journey。咁點樣去做咧 ？For example 係譬如當你係喺倫敦唐街去Heathrow Airport， 點樣去啊？咁佢就會放一個地圖出嚟俾你，你就要喺上邊畫線咁樣去做。呢個係比較難嘅，點解咧？因為倫敦啲路比較係好窄啦，有啲係 one way system 啦，各樣啲嘢，而且佢嗰個電腦嗰個 size 個 screen 嗰個 size 咧14寸 ，OK， 你係要放得好大，畫得好清楚，而且唔可以畫過界。如果你畫過界咧，喺個 exam 嘅 result 就係你撞車，即係你冚落去埲牆，或者你撞咗上個 curve 嗰度，呢個係好。對於我嚟講係一個 fucking stupid 嘅係好超柒嘅 test 方法。點解咁講咧？一，你嗰個 screen size 太細 ，OK。二，你其實由唐人街去 Heathrow Airport， 你只要知道一樣嘢，係 go through West London 去啊，我有好多 route 可以去得到，可能係 A40， 可能係 through Knightsbridge， 可能係through Earls Court。As long as 你有一個 basic knowledge， 我係去西面，
今時今日邊有人仲攞本 A to Z 攞本地圖出嚟去睇啊？如果我個 client 咁樣睇到我攞本地圖出嚟睇，佢即係喺我面前 cancel 咗我 trip 啦，我都係咁樣同個 examiner 嚟講。不過係要去考嘅呢一樣嘢咧，我就會喺呢個 agent 呢一度，大家都睇到有個 website，我會放翻喺下低啲 comment section，你可以睇得到，我會寫翻清楚TFL website for PCO license 呢個係 agent 幫你去考試咁啊。當然啦，我做個 video 出嚟都要嘥幾個鐘頭時間放翻下低嗰度，你哋都可以放翻少少 comment 俾我，有咩要進步啊，或者 whatever comment you need，make sure 要放翻下低俾我 ，OK？ 咁呢個就係 first requirement 去 pass 呢個 exam， 你要申請嘅時間咧，大約都要1年半載嘅 ，OK？ 好啦，第三部分就係講究竟要揸咩車先可以揸到 Uber 咧？其實自從2023年之後咧，所有 new driver 得2種車可以揸 ，first 電車 EV or plug-in hybrid。我會建議乜嘢咧？咁今日個 sponsor 咧就係 Octopus Energy。其實唔係佢 sponsor 嘅，只不過我介紹俾大家用。咁我會放翻個 link， 如果大家想用 Octopus EV Plan 去 charge EV 咧，係最着數嘅。點解咧？佢有一個叫做 Intelligent Go Plan，OK？Intelligent Go Plan 咧，佢俾30磅一個月就可以 off-peak smart charging 幫你 charge 嘅車，即係1磅一日你就可以 charge 你嘅車去做。我而家揸架 Combo E Van。差1萬夠我用 in summer 150 mile, in winter maybe 120 something like that 120米足夠啦，因為我只不過多數都係做朝頭早，1磅一個月係非常之大嘅。如果大家想 join Octopus 用呢個 plan 咧，我會放翻我個 shareable link 喺度，你用好似有£50俾你做 credit， 我亦都可以攞翻£50嘅。好，咁 EV 咧係我建議，但係你係需要有 driveway， 即係有自己嘅 garage 先可以 charge 得到。如果唔得咧，就要去揾 plug-in hybrid。其實 plug-in hybrid 咧係一定要有 over，I think it's 21 mile， 要21米以上，你先可以去攞到呢個 PHV 嘅牌嘅。OK， 咁車一定要係 under 10年，即係比較新嘅車咯。咁唔好去買啲8年9年啦，因為你揸2年你又要抌咗佢唔用得啦，咁你自己去衡量翻咯。我自己就買咗一架年幾2年嘅 second hand EV 去揸，咁呢啲車你知啦，日日揸日日砌，揸幾年之後你就要去換啦。OK， 好啦，第4 part 保險，究竟揸 Uber 嘅保險要幾多錢咧？我記得頭1年嘅時候係4000磅嘅 ，OK 係頗貴，但係包埋你 social domestic， 即係自己用都 OK 嘅。當然每一年都會跌落去，我而家已經係俾緊2700磅，然後準備再 renew 就會再跌落去。如果你冇 accident 冇 claim 嘅話，應該係 20-30% 慢慢 no claim 咁樣跌翻落嚟。可以每個月俾，唔需要一次過俾晒，因為重皮你可以每個月咁樣去俾200-300磅 whatever 300磅 whatever， 咁係可以 cancel 嘅嚇。咁大家如果想試下水溫的都可以做，但係你要諗下喎。係考牌、買車各樣啲嘢，都已經嘥咗你好多時間，一啲嘅金錢，究竟係咪去試下水溫就唔做咧？咁 up to you guys。租車定係買車好咧？咁係可以租車嘅，但係我就係自己買車咯。咁基本上我自己都要用車嘅，咁不如大家可以考慮買一架車，自己又可以用，又可以攞嚟做 Uber 會比較好啲，因為租車都唔平嘅。佢嗰個depending on the car， 有啲車可能係800磅，有啲可能係1000幾2000磅。Depending on what car you want， Uber 個 app 咧係有 provide 俾你嘅，可以去租車同佢去做嘅。但係我都係建議買一架自己可以用又可以做生意嘅車比較好啲。萬零磅2萬磅就可以買到一架 EV 啦而家。咁我相信已經 cover 咗喺我哋嘅群組入邊問嘅問題。咁最後2026年究竟做 Uber 有咩最大嘅 challenge 咧？第一樣嘢最大嘅 challenge 就係所有嘅車，包括電車，而家都要俾 congestion charge。congestion charge 已經升到上去18磅啦。電車如果你申請 auto pay 咧 ，register 有25% off， 即係好似13磅幾一個月。咁重皮咗啦，係咪？咁係唔係一定要揸 Central London 去揾錢咧？
咁唔係嘅，咁我呢度呢一 part 會 cover 埋點樣可以揾到多啲錢。咁其實有一樣嘢要去講就係 key timing 啦。咁 rush hour 最多人用車，即係 Monday to Friday 嘅時候，朝頭早啦，放工時間啦，呢兩個時間係最忙。咁當然 Central London 係最多人去嘅地方，但係如果你唔熟悉嗰個地方，你根本有時係唔可以 anticipate 究竟有幾塞車嚇。咁 Uber journey 塞車佢唔理你㗎，佢只係計你個 mileage。譬如佢俾你係12磅 from say I don't know Victoria 去South Kensington 咁樣。原本係3米幾嘅 journey，佢俾你 OK 當你好好啦 rush hour 去 search 咗你15磅 shit 撞車整路 whatever， 你唔熟嗰，你根本唔知嗰啲嘢，跟住你塞咗落去45分鐘 1 hour， 咁你都係得10幾磅。So 我建議咧係要 watch out timing， 係 rush hour、school 時間啊，同埋你自己熟悉嘅地方。好似我咁，我係唔會去 East London， 我唔中意去 East London， 因為一嗰邊我唔熟路，二我唔中意啲 clientele 三個區我唔熟悉，如果塞車我又唔知可以賺到幾多錢。而我通常去做咧，我都係通常去做朝頭早起身做機場翻出嚟做咗一陣間 ，OK 1-2 o'clock finish 做可以做其他嘢。咁你亦都可以睇翻個 app 嘅。咁有兩個 app 我建議大家可以用啦。如果你裝咗 Uber， 你可以用翻 Bolt， 兩個呢個都幾大嘅平台。咁當然 Uber 係大啲 ，Bolt 係細一啲。咁落雨啊 ，rush hour 啊 ，weekend 啊呢啲咁嘅時候咧，可以睇到佢有一個叫做 surge prices， 有時候咧升到上2倍嘅價錢。咁喺呢啲咁嘅時候咧，就係你即係揾錢嘅時間，bang聲喺呢啲咁嘅時間 surge price 做多幾張單，咁就係揾錢最好咯。咁平均嚟講，可唔可以揾到200幾磅？咁你睇翻你自己揸咩車啦。如果譬如好似你揸嗰啲叫做 Toyota Prius 咧，係難嘅，因為最 basic 嘅卡，而且如果舊個7年咧，你又唔可以去有個叫做 selection comfort 再加 search price， 比平時係真係有時高2倍嘅，咁你先可以揾得到多啲錢。咁我自己就揸大車啦，揸7人車啦，多數做機場啦，咁就 Excel job。另外一樣嘢，當你個 rating 去到好似揸住1000個 trip whatever， 好似1000個 trip 之後咧，你係可以考慮去買一啲譬如好似 Benz 啊、寶馬啊，去揸啲 executive 啊、Uber Luxury 啊嗰啲咁嘅premium services。咁當然啦，價錢係非常好高過你普通車好多啦，但係你要記住一樣嘢喎，你個 cost 都大咗好多 ，insurance 大咗啦，買咗車翻嚟又大咗啦 ，client 又係另外一樣嘢你要去考慮嘅。OK， 咁俾得起錢揸啲車咧，咁係咪非常之有錢嘅人咧？I don't think so， 超級有錢嘅就有自己嘅司機啦，唔需要去叫 Uber 啦。咁嗰啲 client 我叫佢 wannabe client 係好難丟嘅，我覺得，所以我冇興趣去丟呢啲咁嘅 client， 因為我有聽過啲行家講啦，佢遲到啊，佢可以賴你對 alloy 唔夠乾淨，搞到佢遲到。套 link 同遲到有咩關係？冇關係。但係如果佢放你個 rating， 1 star， 你條 link 唔乾淨，你就會 drop rating，drop rating 你就有機會唔可以繼續揸 Uber Executive Luxury。So 我係 zero interest。So 車係一個 consideration，timing 係一個 consideration。OK，so weekend definitely 每個 weekend 即係 Friday、Saturday、Sunday 多數都有好多 demand 去做嘅。咁如果大家考慮想揾食嘅，會唔會考慮係 weekdays off 然後翻 weekend 咁樣 combine 晒所有嘅嘢落去咧，係揾5-6千磅都 problem。當然啦，要翻5日或者6日啦，要勤力啲先可以做得到。當然做少啲咪揾少啲咯， same as that。而最後一個 challenge 就係其實 foresee 你可以睇到一個 future， 大家都見到有好多 robot taxi，Waymo 已經同 Uber 合作緊去推出 robot taxi。究竟幾時可以 order 到咧？我暫時未知，我相信喺今年年尾應該會有機會。會唔會好多人用？我相信初頭係唔會嘅，因為其實幾樣嘢個因素喺 London， 佢嗰個human behaviour 啦，即係 passenger 嗰個質素啦，
飲醉酒又好啦，抌垃圾又好啦，或者 I don't know anti-social behaviour， 踢下你嘅車啊，各樣啲嘢亦都會有嘅。亂過馬路啊，就算路面嘅情況 Waymo 都未必即刻可以做得到非常之好。但係幾年之後 AI 而家 grow 得咁快，佢哋學唔學得到咧？我相信係絕對可以嘅。咁係咪唔應該入行咧？咁我覺得都有得做，但係當然係會少咗啦。咁好似我而家咁樣，大家可以睇到而家 Simple UK Live 呢個 channel 咧，我而家將佢放咗喺一個 folder 度，因為之前我做兩個 channel， 一個係 trading， 一個係做講呢啲廣東話嘅，即係幫大家要適應呢邊生活啊、揾食啊各樣啲咁嘅資訊。但係做兩個 channel 太長時間，所以我將佢 combine 咗出嚟，放翻喺呢個 folder 入邊。我自己去做 Uber 係其中一個 income，trading 係一個 income。我有間裝修公司，亦都係一個 income。我而家仲幫一間香港嘅公司做緊啲 consultant， 幫我哋 source 啲 product 喺英國翻去。而家亦有機會喺Hong Kong 啊、China source 翻一啲產品或者 services into the UK。所以我 strongly recommend， 就算你喺邊度都好，香港生活又好，英國生活又好，一個 sole income 一定係唔夠㗎。所以就算 AI 係會取代你一啲嘅收入，你亦都可以用 AI 好去學習。好似我而家做事情咁樣，個 productivity 係真係功效率高咗非常之多。用 AI 去幫我處理好多文件啊、分析啊，甚至乎做呢啲咁嘅 YouTube video 啊，我將佢放晒喺 script 上去啊、thumbnail。Whatever it is 都可以幫到我手，而可以令到我不斷咁樣去學習。OK， 所以我建議大家 OK，Uber 係可以喺短期可以揾到whatever 5, 4, 3 doesn't matter， 睇你自己想做幾多時間係可以揾到食，但係千祈唔好依賴喺一個 income 嗰度咯，一個收入嗰度咯，即係想將學好啲，可以 create 到其他嘅 income 就比較好一啲。咁到最後，我係想繼續去做呢啲廣東話嘅 video 俾大家，但係 strictly 係會去講一啲關於收入啊、投資啊、生意機會啊，或者少少 AI 嘅 topic 喺呢度。咁做啲乜嘢 video 唔再係我去選擇，而係你哋去選擇。所以每一個月我會俾幾個 topic 出嚟，你哋去揀，然後我盡量會去一個月做翻一個 video 俾大家。希望呢個 video 幫到大家。如果大家繼續有興趣或者有問題關於 Uber 或者生活上嘅嘢，留翻言俾我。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guys next time.